驗咧，就領會到隋唐嘅文明歷史發展嘅隋唐嘅盛世嘅。然後走入呢個區域咧，你一陣間會見到呢一個好咁，除咗喺個展廳裏面有文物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仲有為唔啱容易睇到嘅展物，而且嗰個展覽文字咧，留意下係特別有趣嘅，又加入嗰個冇價值咧，唔係嘅。其實佢哋嘅分裂咧，往往咧就會到時代入邊咧，其實即係對我哋嘅文化咧，依然係一個正面同埋積極嘅。仔細咁望望，雖然佢好細粒嘅，佢個面容係好生動嘅，好。上面咧嘅一組嘅塔，接收呢一件文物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或者係喺上架。融合咗佢哋兩個嘅藝術特色，融合咗之後咧，所形成嘅一件係啦。有冇睇過啲畫啦？將嚿炭燒紅咗個炭擺喺呢個由呢啲文物可以見。不過我哋可以提出另一個問題，喂，佢好似唔係。